打點도망들이야 아주 대재미 지주 首先今日呢，要問候就係前來參加呢次活動嘅堪布教授師、利眾們等等。就透過網絡上面去收看嘅各位法友，首先向大家問候。咁今日會繼續講解加瑪巴米覺多傑嘅妙行自傳。今日會講呢個妙行自傳嘅23、24、25呢3個頌文。咁就會配合桑傑巴珠嘅科判咁去講解嘅。而家講到嘅呢，就係實踐上士道之法，咁其中呢，就分為動機發菩提心之法、行動觀修兩種菩提心，同埋第三學修兩種菩提心學處之法3個部分。咁而家講到第3個部分啦，就係學修兩種菩提心學處之法。咁喺呢個學修兩種菩提心學處呢部分呢，又再分為7個部分。咁呢，就我哋唔會逐個講啦，但係就係而家首先講緊第一個就係學修六波羅蜜之法。咁六波羅蜜係有6個啦，咁所以呢度呢一部分自然有分為6部分啦。其實呢度呢，其實只係會講咗5個，因為佢冇特別去講第6個，即係智慧波羅蜜。咁其中第一個呢，就係尋日講咗啦，就係呢個布施。而家會繼續講第2個，就係持戒波羅蜜。咁持戒呢個波羅蜜，佢嗰個主頌呢，就係供施等一切所作之事，咸為正等覺佛之恩，循妙善思來而行，契所以係持戒波羅蜜嘅呢一個偈頌。咁亦都係妙行自傳33個頌文裏邊嘅第23個偈頌。米覺多傑嘅呢個教員集裏邊呢，其實有一部著作就係學習傳記之教授。咁法王想講一講呢一個著作裏邊嘅一啲相關內容。佢呢度提到一啲重點係咩呢？我哋就會話，其實好多嘅呢啲糾紛嘅根源，咁呢啲可能係一啲世間嘅一啲麻煩，或者呢啲糾紛呢，其實嗰個根源係咩呢？都係來自於
我哋對呢個財富等等嘅啲物質上面嘅執着。咁如果我哋唔解決呢一個根本問題嘅話咧，如果唔解決、唔消除呢個對財富物質上嘅貪着，我哋就好容易咧就會因為咧有冇得到佛法，或者有冇得到金錢，或者會話能唔能夠得到再多啲嘅錢、再多啲嘅物質，或者係覺得得唔到呢一啲物質而生起各種嘅貪心或者係瞋心嘅煩惱啦。就係由於我哋生起咗呢啲貪心同瞋心之後咧，就會再進一步生起各種違背戒律嘅污點或者過失。所以無論咧，我哋係想要用點樣嘅方式去利益他人啦。首先咧，我哋自己要做到嘅咩咧，就係隨時隨地都唔可以有絲毫為咗求自己身心安樂，或者係咧要去有一種自利嘅私心，都唔可以有嘅，而係應該要好似咧諸佛菩薩一樣啊。佢哋就係因為大悲心而自然而然咁樣去利益眾生。佢哋從來都冇絲毫去諗到要炫耀或者係要求得回報嘅心。所以我哋呢度睇到啦，我哋要斷除嘅就係對於呢個物質上嘅執着，呢啲執着我哋一定要放下，呢一點係好重要嘅。如果我哋係可以咁樣做到嘅話咧，咁呢個菩薩嘅攝律儀戒又好啊，或者其他嘅戒律咧，我哋真係先至可以係持守清淨啦。咁呢個就係出自法王明覺多傑所寫嘅《學習傳記之教授》嘅一段文章裏邊引用嘅出嚟㗎。咁之後再講咧，就係桑傑巴珠嘅注解嘅內容啦。咁佢嘅注解咧就有講咧，而家有好多人啦，佢哋外在睇嚟咧就好似喺度做布施或喺度持戒，佢哋裝模作樣，佢哋一生咧就好似係根據住顯密嘅典籍裏邊所講嘅嗰啲善法啦嚟去做修持，但係實際上咧，如果你真係觀察，如果係真係觀察咧，你會發現佢好多嘅行為、好多嘅行持啊，其實係不如法嘅，即係違背佛。換句話講啦，就係話佢哋做唔到，或者亦都係佢哋其實係冇辦法如法咁去行持，亦都係冇辦法做到咧唔違背佛法。咁就因為我哋做唔到，所以佢哋咧就會喺度託詞揾啲藉口啦。意思咧，佢哋會點講咧？佢哋就會話啦：哦，三戒啊，即係呢個別解脫戒、菩薩戒同密乘戒。佢就會話啦，喺呢三戒裏邊要點樣取捨咧？佢就會講啦，哦，佢哋已經具備咗三戒之中上戒嘅功德，過患咧亦都已被降伏啦。咁嘅意思係咩咧？就係因為上戒嘅功德佢哋已經有啦，過患已經被降伏。意思就係話佢哋做唔到，好似別解脫戒啊呢啲等等嘅下部嘅戒律嘅，佢哋守唔到。但佢就話自己咧已經具備密乘戒嘅功德啦。咁所以因此咧，佢做到上戒有上戒功德，咁下戒嗰啲過患咧，亦都會被降服啦。佢哋會咁樣講啦。但係咧，呢啲人咧
其實咧各種違背戒律嘅行為咧，佢哋全部都做咗啦。但係如果你話咧係大乘嘅戒裏邊可以開許嗰啲嘢，佢哋唔使講啦。但係其實所有嗰啲大乘小乘經典裏邊遮止嘅嗰啲罪過，其實佢哋全部都違反晒。譬如舉例啦，當你持守三戒嘅時候，你就要做一個抉擇啦。哦，呢個時候咧，佢哋可能會好大膽咁講啦，遇到三戒要取捨嘅時候咧，佢哋竟然會話要以上戒為主，即係意思係要以密乘戒為主。咁樣嘅呢個講法咧，係非常之大膽，亦都係咧係對自他嘅修行咧係會造成好。總之，我哋就會話三戒嘅呢個修持咧。要同時修持小乘、大乘同密乘嘅時候咧，咁所以佢對戒律嘅持守上咧，到底係要呢個三乘嘅唔同嘅戒律，邊一啲同埋咩時候需要開遮，邊啲要持守，係點樣做取捨，係好重要嘅。所以我哋睇到過去咧，啲藏傳佛教嘅啲祖師，佢都特別關注呢個三戒嘅呢一個主題，好似薩迦班智達亦都寫咗呢個三戒三律儀嘅一個注解啦。仲有寧瑪派嘅好著名嘅一個注解嘅，亦都有。格魯派裏邊呢，有亦都係噶朱謝佢寫嘅一個好好嘅、好重要嘅一個注解啦。喺噶朱派嚟講咧，亦都係特別注重呢個三戒，好似達隆噶朱，呢個亦都係認為係達隆噶朱嘅一個特點。如果以干倉噶朱嚟講咧，有好多弟子咧會係睇阿里班禪所寫嘅呢一個三戒律嘅注解，三律儀嘅注解。總之啊，針對呢個三律儀嘅著作咧係非常之豐富。咁從咁多嘅著作上面嚟睇，你就知道咧，過去嘅祖師咧，其實係幾咁咧重視呢一個三戒嘅呢個主題啦。特別係咧喺認識三戒，同埋要講到關於呢個三戒嘅開遮持犯嘅時候咧，呢啲大師亦都講得好詳細。特別喺唔同嘅呢一個派別裏邊咧，各自都有一啲唔同嘅講法。嚟講話咧，藏傳佛教自己係好犀利，自己都係三戒咧，對到修持係好厲害，而係話咧，真係當我哋要深刻認識到係真係要修持呢個三戒嘅時候咧，的確係有好多嘅開遮持犯嘅地方咧，係要特別注意嘅。其中入邊有啲關鍵嘅要點，如果冇把握住嘅話咧，
如果冇掌握到真正嘅意思嘅話咧，咁就又好有可能咧係會生起邪見，甚至係會做出一啲違背戒律嘅行為。咁講返到呢個注解啦，咁法王命傑佢就係因為咧唔僅僅係咁啊，佢仲會對嗰啲小乘修持小乘嘅戒律嘅弟子咧，佢就會教佢哋小乘嘅學處。咁而有啲弟子咧，如果佢係特別係係特別語咧，對呢一啲出自金剛城嘅教法嘅行者咧，佢哋就會以呢個出自呢個密族嘅嗰啲典籍嘅教法去教授佢哋啦。咁佢總之就係各自按照弟子嘅根器高低同埋佢哋嘅累積資糧嘅深淺，然後咧就教佢哋咧適合於佢哋各自嘅取捨之法。所以佢從來咧都唔會話俾一啲可能佢係冇辦法去修持菩薩戒嘅弟子，就同佢哋講菩薩戒有幾重要。而且佢同樣啦，亦都唔會對嗰啲知道佢冇辦法修持菩薩戒嘅弟子咧，同佢哋講菩薩密乘戒有幾咁重要。咁所以就係話佢唔會叫弟子去做佢哋無法承擔嘅教法。佢就好似一個好有智慧嘅母親，佢好有善巧，知道點樣去照顧佢個子女一樣噶。一個有智慧嘅一個媽媽啦，咁佢喺照顧小朋友嘅時候咧，佢一開始咧，佢冇辦法咧，即係開始就要俾佢食一啲可能係好豐富嘅食物噶。一開始咧營養太多未唔得噶。咁咧，佢一開始咧就係會從可能係牛奶開始去餵佢啦，之後慢慢啦，之後先至再俾長大咗啦，小朋友之後咧先至再俾一啲有營養多啲嘅，好似酥油啊，西藏就係俾酥油啦，之後先至俾一啲佢可以食得到嘅嘢啦。如果一開始咧就俾一個小朋友或者嬰兒食成人食嘅嘢嘅話咧，咁係對個小朋友咧係好危險有傷害嘅。所以我哋係要按照弟子嘅根器心性去教授。咁呢個可以話係咧法王米覺多傑其中一個特殊嘅行義。呢度亦都有提到啦，就好似一啲瑜伽士啊，佢係具備別解脫戒、菩薩戒同密乘戒，意思就係話佢係同時能夠去修持呢三戒嘅瑜伽士。但係只要佢仍然係未有能力去轉變自他顯相嘅之前呢，佢都唔可以喺他人面前做出任何違背下部戒律嘅行為嘅。我哋話三戒啊，三戒裏邊可能佢具備密乘戒嘅呢啲瑜伽士。所謂就係話咩叫未有能力轉變自他顯相嘅之前係咩意思咧？就係佢未能夠開悟，未能夠可以轉變自他顯相。喺呢個之前咧，佢亦都唔可以咧隨便咧做出一啲違背別解脫戒嘅行為。佢唔可以話，即係佢唔可以咁樣做啦。總之啦，就喺利他嘅因緣仲未成熟嘅時候咧，任何以利他為借口而做出去傷害自他嘅發心同行為咧，都係要極力避免嘅。
呢一部分呢，喺米覺多傑嘅教言裏邊呢，都係一再有提及嘅。我哋時候呢，好多時係會假借係要利他，或者係假借係要弘揚佛教，打住呢咁嘅旗號，但其實呢，其實喺度增長緊自他嘅煩惱。咁樣做嘅話呢，其實係一啲意義都冇嘅。所以其實呢，米覺多傑呢並唔喜歡咁樣嘅行為。所以法王米覺多傑佢亦都知道呢，其實就係從初學者、瑜伽士到成就者到佛陀，如果仍然喺下階位嘅行者，佢要想修持上階位嘅行者嘅行持嘅話呢，咁嘅修行呢就會出現障礙㗎啦。舉例啦，就係話，如果你想做到好似瑜伽士咁嘅修持，首先你就要具備瑜伽士嘅一個條件。同樣，如果你係想做到成就者嘅修持呢，你首先呢，你嘅內心如果唔具備一個成就者嘅斷證嘅功德，亦都冇辦法可以隨意呢咁去做一啲大成就者先會去示現嘅一啲行為㗎。所以如果話呢，你仍然都未係去到咁樣嘅程度，就想去做咁樣嘅程度嘅行為呢，咁樣嘅修行呢就會出現障礙。所以法王呢係會，法王米覺多傑會好善巧咁樣去指導弟子，佢會觀察弟子佢哋呢佢哋啲弟子心性開展嘅程度，就各自給予呢適合佢哋嘅見修行嘅指引。咁喺做唔到嘅情況之下呢，如果夾硬去勉強弟子去做，要佢哋過多咁樣去修行，做過多嘅學習或者持戒嘅話呢，咁樣如果超過咗佢本身嘅戒律誓言同埋佢自己修行嘅能力範圍嘅話呢，因為佢做唔到啊，咁但係佢又好勉強咁要去做嘅話呢，咁對於佢今生甚至係未來生多劫當中，呢個弟子嘅心啊，都將難以恢復。意思就係話呢，佢好難呢會再去能夠成為呢個法器。咁因此呢，佢亦都唔會咁樣去要求弟子。佢希望弟子呢都係能夠呢踏實咁樣去修行，一步一步按部就班，好好咁樣去修持。所以米覺多傑呢，總係呢會以呢個大悲心去帶領佢嘅弟子，話俾你知呢，正確嘅修行道路係乜嘢，亦都係呢好按部就班咁樣去帶領佢哋㗎。點解呢？佢要咁樣去引導佢嘅弟子呢？個關鍵喺邊度呢？關鍵呢就喺呢，因為就係其實任何一位大師，其實佢嘅心最關心、最相信嘅係咩呢？就係佢會知道，佢會相信。真正能夠幫助自他得到
臨時或同埋究竟長久嘅快樂係咩呢？意思就係話最好同一定有一定有幫助嘅方法係咩呢？就只有一個，就係斷除對他人嘅傷害同埋利益他人。咁所以咧，過去嘅大師、過去嘅祖師，其實佢哋每一位都係深深相信呢一點，就係話係要唔傷害他人同埋要利益他人。就係由於佢嘅內心咧具備呢一種咁嘅確信。咁所以係佢哋利益他人、指導弟子嘅時候咧，佢呢啲一切利他嘅作為咧，係非常自然而為嘅，因為佢知道咧，唯一能夠帶俾眾生究竟快樂嘅唯一方法就係咁樣啦。因為佢知道咧，呢條路係絕對唔會錯，係冇問題嘅。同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都完全係真誠嘅，完全係自然嘅，完全係冇任何嘅呢一個含枉或者詭詐嘅情況嘅。因為佢內心咧係深深咁相信，佢唔單止係話知道聽過或者係聽過修持佛法係會為人帶來快樂，而係佢真係親身感受過、親身去領受過呢一個利益。所以咧，我哋就會話啦，法王米覺多傑嘅身上咧，你係會睇唔到有一絲嘅虛偽嘅，亦都睇唔到有世間百法，亦都睇唔到有任何一點嘅利己嘅心。一般嚟講啊，好多世間人啦，我哋都會話咧，佢係表裏係不如一嘅，表裏不一。好多人都係咁嘅，但係法王米覺多傑咧係光明磊落，表裏如一嘅。佢唔會咧喺人嘅面前咧，就表現出好似一個修行者咁嘅樣啦。之後喺暗地裏冇人睇到嘅時候，就做啲惡業。而係咧，無論佢係同上千百人一齊嘅大眾相處嘅時候，或者佢係自己一個人獨處嘅時候，佢嘅身口意咧都係一如嘅，同樣嘅。所以無論啦，佢熟唔熟嘅人啦，或者佢係親疏嘅貴賤嘅人，或者係公係私係敵係友，佢對於呢所有人咧，佢都係咧一視同仁嘅。佢都係對住所有呢啲人咧，佢都係好正直平等咁對待。如果係一個表裏不如一嘅人咧，咁可能咧佢就會可能喺親人面前咧係會比較親切嘅。所以任何時候咧，佢嘅實行咧都係好自然嘅。佢講嘅說話咧都係真實不虛，而佢嘅心意咧都係真摯真誠嘅。
而你喺佢身上咧係感受唔到任何嘅喺度顧慮啊、猜忌啊，或者係擔憂、恐懼嘅情緒係冇嘅。同埋咧，有好多時候啲人嚟見佢嘅時候，都唔需要擔心啲乜嘢，亦都唔需要小心乜嘢，因為法王米各多傑係好光明磊落，亦都係一個有嗰句講嗰句嘅人啊。咁所以身邊嘅人去見佢嘅時候，亦都好放心，唔需要刻意小心或者擔心啲乜嘢。所以每次咧，就佢身邊嘅人見到佢咧，或者所有人見到佢嘅時候，都會感到好殊勝，並且咧係即刻會生起信心。由於佢冇需要隱藏嘅，譬如話佢話冇需要咧，覺得自己係做咗啲乜嘢事，有咩過患，佢冇任何不可告人嘅嘢，佢冇需要隱藏嘅過患。所以咧，佢嘅心咧嘅煩惱係好少嘅，佢亦都了悟一切顯相都係遊戲變幻。所以平時咧睇到佢嘅行為咧，就好似咧細路仔一樣嘅。我哋有時會話咧，細路仔嘅行為咧，佢唔係好理其他人點樣諗嘅，你覺得佢係好天真、好自然嘅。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會話咧，法王米各多傑好多嘅行為咧，佢心裏邊冇咩煩惱啦。佢行為因為就係佢了悟一切顯相咧，都係遊戲變幻，咁所以佢嘅行為咧就好似咧小朋友一樣。同埋咧，亦都從來冇聽到從佢身邊任何人咧聽到咧，佢哋曾經諗過，或者係佢哋曾經聽過佢哋有講過法王米各多傑咧係有啲乜嘢嘅惡行。所以因此咧，佢哋就會話啦，越同呢個法王米各多傑相處得越耐，認識得越深咧，佢哋嘅信心同虔敬心咧就會越強啦。否則的話啦，我哋成日會話，一開始見面嘅時候啊，好莊嚴、好殊勝，就充滿信心。但係咧，認識得越深，了解得越耐啦，心裏邊就開始諗啦，點解呢個人咧好似唔係我啱啱見到佢咁嘅情況喎，嗰個樣喎，就好似藏族有一句説話講啊，一係咧就一睇一眼就知道，一係就要等3日先知道。咁所以第一眼亦都好重要嘅，初次見面嘅第一眼，的確咧嗰一個判斷亦都好準確嘅。但係咧，另一個咧就係話認識咗3日之後嗰個判斷咧，亦都係比較重要嘅，亦都好重要嘅。因為大概相處咗3日之後，你都會知道咧呢個人咧大概係點樣嘅一個人啦。所以總之呢度就有提到啦，越同法王米各多傑相處，認識得佢越深，咁對佢嘅信心同個虔敬心咧就會越強嘅。總之咧，由於法王米各多傑佢自己嘅身口意啊，因為係遠離一切嘅過患，所以佢就冇任何嘅嗰種佢要注意啲乜嘢啊，亦都冇任何忌諱
亦都冇任何嘅懊悔，所以咧佢就唔會有任何嘅顧忌啊，亦都覺得冇咩要防護啊。咁呢個就好似我哋佛經裏邊形容佛陀三不護嘅呢個功德一樣啦。當時咧好多弟子咧都係咁樣去形容米覺多傑法王咧有咁嘅三不護嘅功德。另外咧喺法王米覺多傑嘅傳記裏邊咧，法王覺得佢有一個好重要、好特別嘅。咁咧呢個就係咧。咁咧就係佢會直接指出佢嘅弟子嘅問題，同埋佢會同佢哋講咧，你要點樣做去消除你嘅過患，你要點樣做去要開展你嘅功德等等。我覺得咧，即係法王覺得咧，就係之所以咧，呢個就係法王佢之所以能夠幫助弟子消除過患，同埋幫助弟子去成就功德咧，就係因為法王米覺多傑佢自己本身係非常之清淨。如果佢自己本身仍然都係充滿過患嘅話咧，咁其實佢亦都真係好難咧，可以真正去指導到其他人嘅。所以就係一係咧，就係因為你係自己冇過患，所以你可以教導其他人；或者你自己係有過患，但係咧，可能你仍然都係扮係自己係冇嘢，之後繼續同人講。咁正如之前啦，竺巴坤烈呢個大成就者啦嘅一個故事，咁其實咧就係有人請竺巴坤烈去講經說法，咁佢就答啦，就話講經唔容易啊，講經嘅人咧，說法嘅人咧，要係冇咩過患，又或者呢一個說法者佢係有過患，但係佢仍然夠膽講。咁竺巴坤烈佢就話自己佢兩樣都唔係，所以佢就唔會同你哋講經說法。所以總之咧，幫助其他人去消除煩惱，最好嘅方法。其實咧就係咧，在於咧自己係能夠做到咁樣嘅修持係最重要嘅。特別啊，就係當你自己嘅善行都清淨嘅時候，咁你所在嘅任何地方都係會同自己一樣咁樣係行善嘅人，就係所謂好似你同你相處人咧，都係一樣，同你一樣咁樣係去行善嘅人，裏邊係充滿煩惱過患，咁仍然咧係對於他人點樣去消除煩惱，你要係想去指導佢哋嘅話咧，咁樣去做咧，其實最後都係會徒勞無功嘅。咁講到呢一個舉頌嘅時候咧，咁法王就會配合無比自讚第6個頌文咧去講，因為啱啱咧呢一度咧係內容係相符嘅。上年咧，我哋講到無比自讚嘅前5個舉頌，而家講到第6個啦。點解講第6個舉頌係同呢度相關呢？就係因為第5世夏瑪巴撰寫嘅無比自讚嘅墮文裏邊嘅科判呢，
就將第六嘅呢個頌文咧歸類為持戒波羅蜜同埋禪定波羅蜜。咁呢個係所指嘅就係屬於不受煩惱牽制嘅持戒波羅蜜，同埋壓制煩惱嘅禪定波羅蜜。咁呢一度咧就係屬於不受煩惱牽制持戒波羅蜜啦。咁個偈頌就係不被煩惱惡念餘，聞身亦由對治提，不捨任何諸善戒，利他善由我啟請。咁呢個簡單解釋呢一頌啦。不被煩惱惡念餘，意思就係話咧，唔好被各種嘅煩惱同埋惡念所控制。意思就係話，當瞋心生起嘅時候咧，就要以咧好似慈心咁樣嘅對治法，係作為好似提防咁去防範。咁呢度以將慈心比喻為呢一個河堤啊，咁樣去做呢個防範。所以就係為咗係要避免呢個洪水等等呢啲問題，所以首先係要建起呢啲防水嘅河堤、海堤。堤壩。下一句啦，不捨任何諸善戒，所指嘅就係啦，知道善戒嘅殊勝而唔捨棄。最後一句就係啟請嗰啲利他嘅善友，要向佢哋做啟請。咁呢個就比較簡短嘅解釋啦。咁如果比較詳盡嘅解釋咧，就係巴窩多拉車拉嘅呢一個賢者喜宴裏邊有對呢個頌文解釋。因為賢者喜宴裏邊咧，佢講解法世法王嘅傳記嘅時候咧，主要嘅根據就係呢個藏文而去寫嘅。賢者喜宴就係咁樣解釋啦。任何由於三毒煩惱所做嘅惡業，其實係極為險惡同不善嘅，因為佢只會係帶嚟呢個惡果。好似貪心、瞋心，我哋就係因為呢啲煩惱而做嘅惡業咧，佢帶嚟嘅結果咧，就絕對係不善嘅，佢只會帶嚟惡嘅結果。而任何帶有對於此身執着嘅發心同行為，就算表面上咧，只係喺度行善，但係其實亦都只係相似，好似係佛法，佢都唔夠勁㗎。所以真正嘅法係咩咧？就係至少咧，你係要捨棄今生，你係要諗來世。再進一步啦，呢個啱啱係第一點啦。如果第二點，至於第一點，至少你係要捨棄此身，要為來生着想。第二點就係啦，如果你只係貪着義利嘅寂靜而精進修持，所得到嘅只係一個唔夠境嘅涅槃。咁所以啦，總之前面所講嘅錯誤嘅發心亦都好啊，或者所謂低劣嘅發心都好啊，都可以叫做惡念。咁所以呢度講不被煩惱惡念餘嘅惡念咧，就包括上述嘅講嘅呢啲錯誤啦。
錯誤嘅念頭。錯誤嘅念頭所指嘅就係具有三毒煩惱同埋執着此身嘅呢個念頭，而低劣嘅念頭咧就係咧只係想為住自己嘅自利而求呢個寂靜，呢個就係低劣嘅念頭。咁米佐多傑係剎那間都唔俾自己心中生起呢啲咁低劣錯誤嘅惡念。雖然咧，當一個菩薩喺即將要成佛嘅時候咧，惡魔嘅使者咧會示現出變幻，令到呢個菩薩會生起咧貪欲嗔恨同傷害嘅妄念嘅。所以呢度就係舉例，就係話，的確菩薩咧亦都有可能會生起呢啲咁嘅惡念，但係咧菩薩剎那間咧就能夠以對治法去降伏。舉例就係話以遠分對治、斷對治等等呢啲咁嘅對治法去根除呢啲妄念。意思就係話，知道煩惱生起，知道佢生起咗之後咧，就即刻咧就用呢個對治法去降服佢。咁就好似前面所講，呢個對治法就好似頭先所講嘅水堤一樣。咁就係佢已經準備好啦，就算河水泛濫、洪水嚟啦，佢都能夠咧即刻去阻斷咗呢啲洪水，切斷呢個水流。咁不捨任何諸善戒所指咧，就係話要不捨棄初中後階善嘅三戒，並且令佢不斷增長。同時咧，亦都要成為咧一切眾生嘅善友親友。呢個舉個例子啦。咁喺佛陀嚟講咧，有啲人咧就會對咧，咁一邊咧就係用旃檀香幫佛陀按摩，但係另一邊咧就會有人咧用一個好細嘅呢一個斧頭咧去冚啊佛陀，去傷害佢。咁呢個係一個比喻啦。咁嘅比喻就話一邊佢係會對呢個對利益佢嘅人同埋呢一個傷害佢嘅人咧都能夠一視同仁。咁對我哋嚟講咧，我哋都唔需要咁樣去比喻啊。只係可能某一個人同你講一啲嘢你唔啱聽嘅話咧，你可能即刻唔開心。咁咧有啲人可能讚你少少咧，你就即係好開心啦。但係呢度做個咁嘅比喻就係話，旃檀香同埋小斧頭嘅比喻係一樣，意思係一邊係有人用旃檀香幫你按摩，另一邊就有人用細嘅斧頭去喺度斬你。但係同樣啊，佢都能夠對佢哋一視同仁。咁所以呢度喺度形容嘅咧，就係所謂嘅對一切眾生都視佢為親友密友，咁佢能夠咁樣去一視同仁去利益佢哋嘅。咁就係咁樣嘅，能夠成為一切眾生嘅密友善友。意思就係話，無論他人點樣對待佢哋都好啊，佢都只會用一個方式去做回應，就係話仍然係會利益佢哋嘅。所以甚至咧，佢喺任何時候，佢嘅身口意身語意三門無記嘅時候，佢都隨時喺度行持緊十種法行。好，而家就講到呢度，之後就休息30分鐘。以後要講嘅咧，就係六道裏邊嘅忍辱波羅蜜。
咁呢一個偈頌啦，佛之教法無論因或果道，初時而修，終得要旨。故修行非禍害之緣，而為對如來教法修法忍，此為我妙行之一。咁呢個係第24個偈頌。咁首先呢，我哋從法王米覺多傑所寫嘅《學習傳記之教授》，咁我哋就係睇睇呢段呢個釋論裏邊係點樣解釋呢一段頌文。咁我哋會話啦，一個菩薩無論佢係為他人做咗幾大嘅付出，或者係話啦，佢做咗幾大嘅貢獻，佢從來都唔會諗啊，會要得到其他人嘅讚歎或者回報。咁係咩原因呢？係因為眾生呢，具備咗根本嘅愚癡同無明，所以呢，佢哋係唔知道感恩嘅，佢哋自然呢係會有褒有貶。咁無論啦，無論係話唔好話講係佢哋對他人嘅傷害啊，佢哋其實自己對自己造成嘅傷害，亦都係無量無邊，從來都冇有停止過㗎。所以對於呢啲愚癡無明、被愚癡無明所蒙蔽嘅眾生呢，如果唔由我去幫助佢哋嘅話呢，仲有邊個會去幫佢哋呢？咁所以呢個係一個菩薩，佢掌握住嘅一個利他嘅目標，或者係所謂一個利他嘅關鍵。而且菩薩佢一直都會喺度思維，就係因為眾生無始以嚟呢，就不停咁樣喺度做緊呢個惡業，直至到今日，亦都冇辦法得到一啲啲嘅快樂。所以只係諗到呢一點啊，呢個菩薩自然而然就會生起一個大悲心。所以佢係唔會對呢啲唔知道感恩或者係傷害他人嘅眾生呢，去生起任何嘅嗔恨心，因為佢係從呢一個根本，從呢個原因上去思維呢個問題。所以就算呢個眾生再惡劣，再對佢造成傷害，對一個菩薩嚟講呢，佢越覺得呢個更係佢要幫助佢哋嘅原因。幫助佢哋，佢覺得要利益佢哋呢係佢嘅職責所在。咁所以呢個係米覺多傑喺個學習傳記之教授提到嘅。咁另外桑傑巴珠嘅注解裏邊就有提到啦，喺呢一個末法時代，眾生因為無始以嚟嘅對惡行嘅呢一個串習習慣，所以呢，佢哋係成日咧都會係咧，因為煩惱嘅驅使之下咧，就做出各種各樣嘅惡行。咁呢度特別有提到啦，特別係咧喺我哋而家呢一個咁嘅俗世，即係末法時代，
啲眾生嘅煩惱咧係更加強烈嘅。咁無論佢做咩都好啊，全部咧都係一啲錯誤嘅取捨，最終得到嘅咧都唔會得到快樂，最後都係得到痛苦。咁其實好似例如啊，佢哋想要嘅其實係輪迴嘅快樂，但係咧佢哋就打住弘揚佛法嘅旗號。有好多人就係咁樣做啊。換句話講就係咧，佢哋嘅作為係顛倒嘅。佢哋呢度裝模作樣，話自己喺度弘揚佛法，但係其實其他人睇到嘅時候咧，佢哋確實好似係忍受住各種辛勞喺度弘揚佛法，甚至其他人都會係讚歎佢哋啊，呢啲佢哋真係好犀利啊，真係了不起啊！因為佢哋為咗係弘揚佛教，就能夠咁樣去刻苦耐勞。但係咧，針對呢咁嘅情況啦，法王米覺多傑佢就會點樣講咧？佢係點樣睇咧？首先，法王米覺多傑就會咁講啦。平時咧，任何一個世間法，你要達成呢個事情咧，一開始都會好辛苦嘅。好多事咧，可能最後會成功，但係咧，都唔會係有快樂嘅結果，只有痛苦。平時咧，米覺多傑咧都會咁樣同弟子講嘅。所以同樣啊，只要係輪迴嘅律嘅本質就係痛苦嘅。佢從來都唔會覺得咧，呢啲係值得追求嘅快樂。與此相反啦，法王知道咧，佛法或者係真正係去弘揚佛法，佢係開始、中間同埋最後各個階段都係善，所以咧佢係願意，甚至係捨棄自己嘅性命，佢都會係安忍、堅忍咁樣去弘揚佛教，去讓你唔單止將佛教喺自心裏邊得到成就，佢亦都要去利益其他人。由於佢安忍成就無貪嘅善根，咁所以佢亦都唔會貪執妙欲啦。咁亦都由於咧，佢係安忍於呢個無親，佢能夠咧有一個特質就係咧，眾生嘅痛苦係能夠喺自身上成熟，亦都係由於佢能夠安忍於無痴嘅善根，所以佢能夠分辨佢係唔係能夠分辨出咧呢一個係咪人天善道定係解脫道，佢能夠辨別呢兩者嘅差別。然後咧，同佛法相違背不如法嘅行持，自然咧就會好似咧捨棄污泥一樣，去斷除呢啲所有不如法嘅行為。
가당 덴슈什么教育가당那진주 개배 덴슈 뒤주 나로라 가데 송번나시 나 지당 다는是确的米團被查下啲面，大家探知怕這闽南所以咧，一切嘅行為都好似諸佛菩薩一切如法嘅行為咧，都好似諸佛菩薩一樣咁去行持。所有不如法嘅行為，佢都會斷除，會避免。米覺多一個咁嘅人啦，一生佢都係非常謹慎，喺佛法嘅修持上邊咧，佢唔會妥協嘅，佢唔會咧就會覺得唔清楚嘅就覺得唔緊要啦，係咪佛法都唔緊要，唔會含糊嘅，佢一啲都唔會個含糊，佢係非常謹慎，非常。個人咧曾經咧就好似好深咁同佢講啦。咁就係好黃好咧，就好心去勸佢啦。因為我哋好似咧，佢身邊嘅人會成日會同佢講一啲嘢啦。咁有啲身邊嘅人就會咁同佢講啦。法王啊，你又唔知道點樣去排斥其他人，亦都唔知點樣去好好安撫你身邊嘅人、自己嘅人、你嘅親人，點樣去累積財富，或者話咧，你亦都唔識點樣去咧招攬人心，你又唔識咁樣去做啊！仲有咧，亦都咧唔會去咧制止咧其他人對他人會幫助你，亦都唔會咧去記仇，唔單止唔記仇啊！過去咧，你邊個傷害過你、幫助過你，你都唔記得。總之你嘅性格咧，或者你嘅心咧，就好似係空空洞洞嘅，好空泛嘅咁一個人，好似係一個咩都唔在乎嘅空洞嘅一個人。如果你咁樣繼續落去嘅話咧，你最後只會咧落得孤身一人，冇咩人會想幫助你，你身邊係唔會有人服侍你嘅。咁有好多人咧就會好心咁樣去同法王講，但係其實咧亦都好似係一個詆毀法王一樣啦。同時都睇到當時喺拉薩、康區同埋公布等等嘅地方，亦都有啲其他教派嘅人啦，就會話啦，即係意思嗰啲人其實就唔係好中意法王米覺多傑嘅人啦，佢哋咧。即係其實就係其他派別嘅人就會講啦，就係話無論佢係喺法上或者係世間法上邊咧，都係一個好彷徨嘅人啊。佢哋會咁樣形容法王，咁樣係一個好彷徨啊嘅一個人。咁如果係一般人聽到咁樣嘅一啲難以忍受嘅批評，其實應該係會係冇可能忍受到㗎。但係對法王明覺多傑嚟講咧，佢聽到呢啲批評咧，但係就好似咧久逢甘露一樣。久旱逢甘霖一樣，咁其實佢就係點講咧？佢就會話啦，哇！我最需要嘅其實就係敵人對我嘅批評同辱罵。點解咧？原因就係話咧，因為佢曾經就講過啦，一發生啲咁嘅人哋詆毀佢嘅時候，佢就會曾經講過，當敵人開心、朋友傷心流淚嘅時候，就表示咧已經脫離咗
追求此身嘅呢一個隊伍，或者好似脫離咗追求此身呢個行列，亦都係代表自心同法相應嘅徵兆。因此啊，而家就係好似佛法就好似而家啦，呢一刻佛法就好似黎明時分嘅時候，嗰啲星咧，嗰啲星辰咧嘅光芒咧係越嚟越微弱嘅。咁係呢一個光芒微弱嘅時代嘅時候，咁樣嘅因緣咧，確實係真正能夠令無量眾生進入佛法，咁啊實在係太好啦。咁法王咧係非常高興嘅。咁所以你睇到，當佢受到咁嘅批評，話佢係一個好彷徨嘅人，但係佢就會覺得啦，咁樣反而係咧自心同法相應嘅一個徵兆。當有人批評佢嘅時候，佢會覺得呢個係非常好嘅事情。總之咧，就係對於法王米覺多傑嚟講啊，總之咧，喺佢一生裏邊，好多佢遇到好多修行佛法上邊嘅障礙。我哋會話中斷佛法嘅魔障，唔係講緊淨係頭上邊有角嗰啲魔，而係可能好多係人啦同事情嘅障礙。有時啊，佢會化身為敵人嘅樣子；有時佢亦都會咧成為一個朋友嘅樣㗎。佢亦都唔見得真正係會變成咁嘅樣啊，只係咁形容。有時我哋就會話啦，有時係咧，你嘅朋友都會造成障礙嘅。總之就係話，無論佢遇到任何呢啲障礙，呢啲啊，全部都可以成為呢個魔障。所以就係，無論呢啲魔障，佢係會用盡各種手段去哄騙或者威脅啦，同埋威脅啦。但係法王米覺多傑係從來都係唔會去捨棄佛法，放棄修行。呢個就係佢不可思議嘅修持嘅事蹟。唔好講話，唔好講啊！就算我哋一般人啊，我哋喺生活裏邊遇到各種嘅困難，可能我哋就會話要放棄啦。但係如果因為咁你而就放棄咧，咁就係代表咧，其實魔王咧就贏咗啦，亦都係就係咧，天輸咗，魔贏咗啦。咁所以咧，無論生命裏邊遇到任何嘅痛苦、困難、障礙，都唔可以放棄呢個佛法嘅修持，唔可以放棄利益他人。咁喺呢個時候咧，外在睇起嚟咧，好似就係度受很苦，但係咧，其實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勝利，呢個先至係真正嘅戰勝咗魔棍。呢個就係真正嘅忍辱嘅修持。無論你係呢個安修苦忍啦，定係難忍嘅可忍等等啦，呢個都係一個不可思議嘅修持。下一個講嘅就係精進波羅蜜嘅學修精進波羅蜜之法。呢個偈頌就係為獲廣大色身與甚深法身，不滿於微弱動機或行為，經無量劫常以身心誓成薄伽梵之身，此為我妙行之一。同樣啦，首先我哋係睇返米覺多傑嘅學習傳記之教授呢篇文章裏邊係點樣解釋呢個偈頌嘅？正如之前我哋有講過啦。當我哋喺度做自利利他嘅時候，
意思就係話我哋想修行成佛嘅時候，我哋咧一定係會遇到好多嘅障礙魔障。但係對一個菩薩嚟講咧，呢個就係佢要修持安忍嘅時候啦。修行道路上邊咧，本來咧就會係有無量嘅障礙同埋呢個困難，我哋係要忍受，係無法避免嘅。因為就係話，如果當別人傷害你嘅時候咧，而你自己反而又要去再次傷害翻佢嘅話咧，咁結果你就係顛倒取捨啦。意思即係你係一種錯亂嘅行為。因為咧，一個菩薩嘅行持本來咧，但係其他人傷害你嘅時候，你就反而係要利他嘅。但係你非單係冇利他，仲要去再傷害他人啦，所以呢個就係顛倒取捨嘅錯亂。咁而家呢個顛倒取捨嘅錯亂咧，就會摧毀咗自身嘅律儀戒同埋菩薩嘅攝善法界。甚至係如果從得證佛果嚟講咧，呢個可以話係咧，要證得佛果嘅最大嘅一個仇敵。所以對一個菩薩嚟講啊，佢必須要安忍忍受他人嘅傷害，呢個係佢無法避免嘅一個事情。而且啲難以調伏嘅眾生呢，因為從無始以嚟嘅惡行習氣，咁佢哋造成嘅傷害咧，亦都係無量嘅。而只要呢啲眾生呢，如果呢啲眾生呢係越去存在呢，咁呢個菩薩嘅呢個利他嘅事業咧，亦都會係一直會行持落去。因為菩薩知道呢啲難以調伏嘅眾生咧，係遍滿虛空嘅，係非常多嘅。咁而一個菩薩咧，要利益佢哋嘅時候咧，佢必須係要具備極大嘅一個歡喜，先至能夠做到真正咁樣利益到佢哋。咁呢種歡喜咧，呢度做咗個比喻啊，就要有幾大嘅一個熱情或者歡喜咧，就好似劫沒嘅烈火一樣。咁呢種歡喜，呢種精進啊，就好似劫沒嘅烈火一樣，係要咁樣嘅，先至係能夠將懈怠嘅呢個叢林咧焚燒殆盡啊！否則的話，如果你係貪着世間或者係對出世間嘅唔究竟嘅呢個禪定法味，而去唔去修持呢個深廣二身，反而你係自己隱居喺寂靜處嘅話咧，咁係唔係一個菩薩應該做嘅事情？所以咧，一個真正嘅菩薩咧，就係呢一個要具備呢個內願，能夠能忍嘅咁嘅
功德。咁之後我哋會按照桑傑巴珠嘅注解再去講解㗎。咁呢度提到啊，有啲人呢，對於證得無上佛果，我哋會話喺顯密嚟講咧，有好多嘅方式啊。呢啲人呢，對於證得無上佛果，咁係喺密乘嚟講啊，上根具福嘅弟子係能夠喺一生裏邊就成佛㗎。咁佢哋對呢句説話，有啲人係有誤解嘅，意思就係話佢冇真正了解當中嘅意思，佢就只係照字面嘅意思去做解釋。咁所以佢哋啊誤解成為咩呢？將呢個句子，佢哋就以為啊，只要掌握到方便多冇困難嘅要點，總之意思就係話，把握咗一啲密乘嘅要點之後呢，就唔需要長時間努力精進，然後呢，自然而然呢，咩都唔使做就能夠成佛。佢對於呢一種咁樣嘅高深嘅講法呢，係特別相信嘅。咁但係其實啊，我哋話佛果係乜嘢？成佛係乜呢？其實所謂成佛所指嘅就係話佛陀其實係對一切如所有、盡所有嘅所知嘅萬法，其實佢都係具備咗無礙嘅智慧。意思就係話佢對所有嘅智慧，盡所有嘅智慧，人咧自在無礙咁樣去開演出符合遍虛空一切眾生每一位眾生嘅心意嘅教法。最重要就係因為佢具備咗咁樣嘅智慧，所以佢就能夠開演出咁樣嘅教法啦。就係因為咁樣嘅因果因緣之下咧，就係因為呢一個因果緣起具足。咁亦都係除此之外，佢具足呢個要點樣佢先至能夠具備呢個因果咧？係需要有大精進先至能夠得到呢一個因果或者呢個因緣噶。如果冇呢個大精進嘅話咧，係冇可能成就咁樣嘅菩提嘅。所以總之就係話，佢哋並唔明白到其實成佛嘅關鍵到底喺邊度。對佢哋嚟講啊，修行咧，好似就係之前所講啊，密乘啊，講到話一生就能成佛啦。佢哋會覺得好似好容易嘅事情。有啲人呢，其實佢嘅修行其實本身呢，原來呢就係因為太煩啦，就想係逃離呢個世間嘅煩惱。佢以為咁樣就係一種出離心。然後呢，其實佢只係想逃離佢哋頂唔順嘅一啲事情。咁可能就係幾個星期、幾個月去閉個關，自己呢係匿埋去到一個靜嘅地方去閉關。咁因為可能到咗一個咁嘅地方啦。
咁去到嗰啲地方咧，本來就係要去嗰度啲地方咧，揾到一啲衣物食物都唔易。咁可能咧，有啲人有供養佢哋啦，但係可能佢哋有時以為佢哋就會話啊，簡樸一啲就都唔緊要，但係其實佢自己又頂唔順。咁好多人咧就以為咧，呢啲咁嘅簡樸修行咧，就係佛教中嘅苦行。其實咧，呢啲都係一啲誤會嚟嘅。本來就係話咧，其實世間嘅一啲各種嘅呢啲財富，所謂嘅榮華富貴，本身就唔係屬於自己，本來就唔需要捨棄。其實真正要捨棄嘅咧，本來實質係嘅。佢哋就係反而係將真正嘅三學嘅修持，佛教嘅三藏，完全嘅呢啲莊嚴全部都捨棄晒，但係反而就係喺度假裝作為一個遁世者或者一個乞衣咁樣啦。其實咧，佢哋係根本就冇咧搞清楚究竟今生同來世其實嘅取捨嘅關鍵係乜嘢。然後咧，佢哋就將自己咧嘅呢啲有啲一啲無念嘅感受、無執嘅感受，以為咧嗰個就係明覺嘅心、明覺心，就會話啦，哦，呢個係三世諸佛嘅密意，然後就亦都會話啦，我領悟到佛陀嘅密意啦，我已經了悟心性啦。會再有任何嘅想應該做嘅都已經做咗啦，所以咧唔需要再有任何努力啦。好多人咧就會講咁樣嘅大話。佢嘅精進係點嘅咧？佢同呢啲睇嚟好似係精進嘅人咧，佢完全唔同嘅，佢嘅精進。法王米覺多傑，佢知道想要成佛，少少嘅心量，或者係少嘅歡喜、少嘅精進，只係花短嘅時間，呢啲都冇辦法咧，係令你成佛㗎。或者話咧，唔究竟嘅因同埋緣。舉例，譬如話，如果你唔係真正具備方便同智慧，同埋亦都唔具備資糧嘅話咧，亦都唔能夠成佛㗎。呢啲係唔圓滿、唔夠勁嘅話，亦都冇辦法成佛。仲有，佢都知道，真正要成佛，一定要具備嘅咧，就係呢個難忍嘅大悲心，而係由呢個大悲心而驅動嘅廣大利他嘅熱誠、熱忱，同埋咧係直到成佛之前都絕不停止、絕不退縮嘅歡喜心，同埋亦都有一個絕不拖延嘅大精進。亦都係要具備廣大福慧資糧嘅因啦，同埋咧無量嘅信心、意樂同埋出離心等等嘅助緣，仲要有咧好多嘅善根，就係無量遠離貪嗔痴嘅善根都要具備，都要做得到。咁呢啲全部如果都做到嘅話咧，先至係有可能成佛。咁書呢度有提到啊，呢度所講嘅精進並唔係一般嘅精進，就係直到成佛前都唔停歇、唔退縮、唔拖延嘅一個大精進。
成同密成裏邊都會提到啊，成佛嘅時間係要幾長，要幾多時間先能夠成佛，有唔同嘅講法。咁喺密成嚟講咧，咁會話啦。咁嘅頓根嘅密成行者咧，可以喺60世成佛。60世之中啊，但係呢度要講嘅係前提係你冇違背密成戒律嘅前提嚟講嘅，亦都仲有其他條件要具備嘅情況之下。咁以一個修持密成嘅行者，頓根行者，唔違背密成戒律等等嘅條件之下咧，係能夠60世就能之中啦，60世之中就成佛。根氣好啲嘅行者，密成行者就可以16世就可以成佛，之中就成佛啦。之後上根氣嘅密成弟子就可以一生中成佛。呢個密成嘅睇法。成嚟講，先能夠成佛咧，咁呢個時間好長啦。一般我哋會話三大阿僧祇劫，呢個仲要係快噶啦，已經。呢個係只係講緊上根菩薩先做到，時間仍然非常之長啊。菩薩城裏邊最短嘅成佛時間，亦都至少係要需要三大阿僧祇劫。呢個淨係屬於上根菩薩先做到。至於中根或者頓根嘅菩薩，要幾耐先可以成佛呢？佢哋需要經過37大阿僧祇劫嘅時間，先至能夠成佛。咁喺咁長嘅時間裏邊，佢哋要積聚嘅就係福德資糧同智慧資糧，之後先至能夠成佛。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啊，波羅蜜多城嚟講，最快係三大阿僧祇劫；密城嚟講，最快係一世一生就能成佛啦。雖然喺密城裏邊有提到上根具福緣嘅行者能夠喺一生當中成佛，但係咧呢個前提，呢個先決條件係咩呢？但係其實呢個行者喺過去嘅無量劫裏邊啊，其實已經係修持咗呢個積聚咗呢個廣大嘅資糧同埋福德啊。其實就係因為佢已經廣大積聚咗福德同埋智慧資糧，喺過去無量劫裏邊，其實佢已經係積聚咗啦。否則嘅話咧，佢都係冇辦法咧，能夠一生之中就成佛㗎。所以就算佢係一個上根嘅密成行者，如果佢過去生裏邊冇完成咗佢嘅呢啲資糧嘅積聚，咁佢呢一世咧，佢可能咧亦都會有努力咁去積聚咗資糧，但係亦都好難咧可以一生就成佛㗎。喺呢度要講嘅就係啦，當個行者佢被稱為上根器嘅行者，其實嘅意思就係代表咗佢已經具備咗上根器行者嘅定義。意思就係話咧，上根行者嘅定義就係話喺佢過去生裏邊已經積聚咗廣大嘅資糧同福德。
總之呢一段要講嘅就係話，要成佛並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情啊！你真係咧要好好去積福，要去積聚智慧資糧等等啦。而且咧喺咁樣嘅一個積聚呢啲資糧嘅過程咧，係要非常非常精進同努力。並且呢個精進唔係我哋一般講嘅努力，係要嘗試努力一下咁樣嘅，而係要真正係非常非常精進嘅咁樣去做。打謝你。當然呢，三個恐怕的主要嚟啊，呢尊重肯定是掌握的，是尊重肯定是尊重全部是掌握的，尊重那不起。呢度有舉一個例子啊，成佛所需要嘅精進係點嘅咧？為咗要幫助我哋理解咧，佢就有一個比喻啊。講就係話，如果3000大千世界咧，好似一個大圖書館啦，都已經遍滿咗呢個佛經佛典。大家呢，本身看他們些抗別嘅三個缺嘅，你們忙不休息也不切。然後咧，你要去將每一部典籍裏邊嘅每一個字句都能夠憶持落嚟，即係知你都係能夠背到落嚟。你要幾大嘅精進努力先能夠做到咧？如果你冇咁樣嘅精進咧，係冇能夠成佛嘅。呢度會講啊，就算你具備咗咁樣，想要去憶持呢一個遍滿3000大千世界嘅佛典嘅精進，你都唔感到滿足。佢另外再做一個比喻啦。我哋會話眾生係真係無量無邊噶嘛，遍虛空十方世界嘅眾生，我哋而家會知道啊。其實呢個地球，因為我哋而家所認識嘅只係呢個地球上面嘅眾生，但係我哋會話唔單止係呢個地球上面嘅眾生，我哋會話咧，眾生係遍滿虛空十方世界噶。咁我哋而家會有講咧，就算我哋生起咗要利益十方世界一切眾生都要成佛嘅呢個咁嘅熱情，呢個咁嘅歡喜，我哋有冇可能去生起呢一種咁嘅心啊？唔好話諗咁大啊，定係你自己諗翻自己啊？你有冇諗過你想幫助身邊多啲嘅人係得到成佛嘅快樂？可能你都唔好諗，特別諗得太多。呢度舉一個例子，你可以想象佢想要呢一個無量十方世界嘅一切眾生嘅呢個精進，其實已經係好不得了噶啦。因為我哋淨係念一念呢個文字上嘅，咁樣讀出嚟係好簡單，但係你真正係要諗住去咁樣做係好唔簡單嘅。但係真正要成佛嘅精進，比呢一個咁嘅心係仲要大。你對頭先嗰個心都唔滿足，你係要更加精進。咁所以咧，要成佛，想要成佛嘅精進咧，係要超越咗你想要背晒遍滿3000大千世界佛典嘅精進，同埋亦都超越咗你要想利益十方世界一切眾生嘅呢個精進嘅。所以要成佛嘅呢個精進係點啊？佢有幾廣大呢？意思就係話，直到眾生未盡、百界未盡，你都會不斷咁樣精進落去。要有咁樣嘅一個精進嘅心，先至能夠成佛。所以重點就係咧，呢個精進，佢
就係唔係淨係一開始嘅時候個歡喜有幾大，而係佢係一種持續到最後，堅持到最後嘅不斷嘅呢個精進先係最重要嘅。咁我哋翻去法王米各多傑身上嚟睇啊，佢當時可以話係遍學咗當時藏地嘅各種嘅佛經佛典，佢都從來咧亦都冇因此感到疲倦嘅。佢當時咧帶領咗好多嘅弟子，我哋都知道佢好多嘅弟子咧，我哋知道亦都其中唔係好多都係好善良，有好多弟子都令佢好痛苦。咁佢亦都從來咧冇因為呢啲弟子咧而覺得係有任何嘅好疲倦或者係懈怠，想去停止幫助眾生，佢從來都冇咁諗過。同時，我哋都睇到咧，佢喺利他嘅過程裏邊，無論佢著作嘅過程都好啊，佢都係遇上咗成千上百嘅障礙。但呢一切咧都冇咧令到佢嘅歡喜，令到佢嘅熱情有喪失或者退轉。所以呢一點咧，其實法王覺得就係呢啲都係我哋要向佢學習同效法嘅地方，特別係咧米各多傑佢喺精進呢啲故事咧，佢精進上面呢啲故事咧，我哋應該要效法嘅。咁當然啦，睇到呢啲精進之後咧，我哋都唔係一定可以就會即刻生起呢啲精進，或者好似佢哋咁做到。但係而家就話，你個心裏邊知，如果你真係一諗你要咁精進，你就做到，你可能已經即刻成為菩薩，但係唔係咁容易噶。因為我哋會形容菩薩係一個勇士，係一個好有勇氣嘅人。但係我睇到呢個世界上邊啦，唔係個個都好有勇氣噶嘛。可以話咧，1000個或者10000個之中先有一個。其實呢個勇士啊係好少嘅。所以點解菩薩係能夠成為一個勇士，就係因為佢真係咧係同其他人係唔同嘅。佢具備呢個大悲心，佢係能夠持續咁樣去精進利益眾生，永不放棄。所以要成為菩薩，要身為一個菩薩係唔容易㗎，更加唔好講話要成佛啦，亦都係更加唔容易。所以咧，修行係要慢慢嚟，一步一步嘅。但係都咧唔好話聽到就係話做菩薩成佛好難，咁就完全失望放棄，就會話成佛係太遙遠啦，係冇可能嘅。如果你生起咁樣嘅諗法嘅時候咧，其實呢個就係一種懈怠。咁呢個叫做自輕嘅一種懈怠，就係意思係冇信心，自己輕視自己嘅一種懈怠、懶惰。因為其實咧，每一個人、每一個眾生，佢都具備成佛嘅潛能。因為我哋內心啊，都具有呢一個佛性如來藏。同樣啊，我哋只要你願意，你都可以去積聚資糧，你都可以去修行，亦都可以成佛。其實機會其實係把握喺你手上。其實究竟你要唔要做到，要唔要去精進，要唔要把握呢個機會，其實都係取決於你啦。你肯做精進，你就能夠成佛；你唔去做，就乜嘢都得唔到。咁你睇下世間上都係咁噶，係咪？咁有一次你會睇到，而家我哋睇到好多女眾嘅修行啦，或者女眾嘅權力或者地位、權利或者地位。咁我哋有時會想，女眾會得到同男眾一樣嘅
地位或者學習嘅機會。如果係我哋自身去努力咁去做到把握咁嘅機會嘅話咧，係有可能達成嘅。否則的話，你永遠都係被動，等其他人俾機會你嘅話咧，咁係永遠咧都唔會有咁樣嘅進步嘅。所以呢度講到精進咧係好重要嘅。好，今日就講到呢度。